สวัสดีครับ，我係阿偉，今日咧想帶大家咧離開煩囂嘅大城市，去到黃色線嘅士嶺呢個站行下一個小社區。睇片之前記得撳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仲有撳埋鐘仔，新片即刻通知你。喺曼谷咧有好多大大小小唔同嘅小社區 community， 但係想揾一個好似呢個 Park Bangla嘅咧就比較少啦。呢度除咗有一般嘅鋪頭，例如 Eve and Book 嘅旗艦店、大型運動鋪，仲有好多戶外綠化環境，甚至有Big C添。咁靚嘅環境 ，coffee shop 梗係唔少得啦。大大小小不同嘅 coffee shop 都可以俾你揀。依間 After You 嘅環境仲好舒服添。除咗 After You、Town's Beef 呢度都有分店。呢度嘅 Starbucks 咧仲超級大間啊！呢度仲有好多不同嘅小店，好似依間賣碗碟嘅都好可愛㗎。隔離呢個地氈嘅都得意喎，呢個係菠蘿定係檸檬？喺中央位置咧設計咗一個水池，環境超級優美，仲可以喺池邊打千秋添。成個環境都感覺好舒服，好悠閒。除咗剛才嘅水池之外咧，成個範圍咧都有好多適合打卡嘅地方㗎。幾廿歲，我都唔知醜喺度玩千秋。其實呢度咧好有日本嘅 Outlet feel。驟眼望落去咧，真係唔知以為去咗日本添啊！同埋現場咧都有好多日本餐廳㗎。咁當然有不同嘅泰餐啦。除此之外，仲有令大家香港人好興奮嘅就係有 Big C 添。嗱，呢間 Big C 咧範圍咧就唔大嘅，都係一般嘅超市啦。但係勝在冇遊客啊嘛，想買嘅嘢又齊全。美妝部更加冇人同你搶，喺度買嘢都開心啲啊！對二手物品有興趣咧，呢度就間 Treasure Factory， 專係賣日本二手嘢嘅。除咗二手衫褲之外咧，仲有好多二手物品、電器啦、公仔玩具，有興趣就可以喺度慢慢睇下啦。呢度仲有個二樓嘅二樓平台咧，呢度就有一間 fitness 啦，同埋間按摩嘅鋪頭。重點係呢一個嘅休息地方啊，企喺呢個範圍就可以睇到成個場全景啦。可以喺呢個地方一邊吹住風，一邊睇住風景，再加一杯凍飲，係好舒服嘅事。順帶一提啦，呢度咧係 pet friendly 㗎，隨時有好多狗仔可以同你玩㗎。好熱啦，我都決定咧去食個嘢先。哇！我都係第一次試 Mother Cow， 好香啊！好啦，點咗兩份多士啦，一份咧就係牛奶醬，一份咧就係牛奶吉士。麵包咧一個咧就係脆同埋軟嘅。同埋加埋佢一個signature嘅泰奶啦，試下個泰奶先。佢呢個一個茶味咧，反而唔係咁濃，佢奶味濃啲。因為佢呢個咧 Madam Mill 咧，始終咧係一個飲牛奶出名嘅地方，所以呢個多士咧都係緊啲牛奶味。首先我就食咗一個脆麵包牛奶醬，牛奶醬脆麵包，其實又冇乜特別。佢奶味嗰個醬係香嘅。
我知道有啲人似乜嘢啦，似煉奶麵包，下午茶好啱咯。因為只行到攰攰地啊，咁熱啊過嚟咧，飲杯泰奶，吹下冷氣，食個麵包咧，咁 OK 嘅，我覺得好過牛奶仔。Sorry， 我覺得牛奶仔好普通。跟住啦，就試佢嗰個牛奶吉士醬。嗱，我飲咗好多醬。嗱，呢個就冇煉奶味啦，忌廉。即係你知咗一撇嘅忌廉，加埋一個軟熟嘅麵包嘅感覺，忌廉包嘅感覺啦。咁啊60幾分，我覺得 OK 啦，都唔好有啲咩哇咁。不過佢哋仲有其他口味嘅，我哋冇揀到啫，又有泰奶味啊等等嘅，咁大家就可以試下啦。咁所以我哋咧2個麵包再加2杯嘢飲埋都係250匹啊，好抵啊250匹！我哋俾錢佢先250匹咁平嘅咩？我都唔知道。所以咧喺度坐下咧真係唔錯㗎。好啦，咁究竟呢一個地方係點樣嚟嘅咧？由黃線 YL17 CEM 站2號出口過嚟呢度直行，前邊就係 Park Banana 啦。大家如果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過嚟呢度行下啦。咁跳到呢度啦，拜拜。